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家常菜，呢個家常菜咧簡單易做嘅啫，咁啊同埋好開胃嘅，全家咧食完之後咧都好開心嘅。我話嘅，即刻開始啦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叫做甜酸荔枝雞，唔使擔心，我唔係要你去買啲新鮮荔枝，哇又要剝殼又要剩又要整啲核出嚟，不用嘅，我哋咧用罐頭荔枝咧就夠撐噶啦嚇 ，OK？ 我哋搞啲雞先，我哋咧就係買咗啲雞扒翻嚟啦，咁然後咧買翻嚟嗰陣時咧，因為佢哋一散晒嘅，咁我哋咧將佢切一切先，切一半啦，跟住有啲厚啲嘅位咧，你可以片開佢。變咗一塊又得，跟住我哋要雞件，不能夠太細，大概咁樣咧就得啦。OK， 呢啲咧 perfect， 呢個又厚咯喎，咁咧可能要切切佢啦，盡量做到一樣大細嚇。切咗嘢先，好啦，切好晒啲雞之後咧，我哋要醃一醃佢咯噃。咁啊，首先咧就會有啲生抽嘅砂糖啊，撈佢先。撈嗰陣時唔好太大力，因為咧嗰啲雞皮咧有機會跌出嚟嘅嚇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有啲生粉水，咪放咗一陣咧，佢哋係會沉澱嘅。咁你咧用手指撈勻佢就得噶啦。Make sure 咧個底咧冇啲嘢食咗喺度。OK， 正。咁咧一路咁樣好似夾公仔機咁樣咧，但係10倍速度。咁啊喺度咧找下拋下，找下拋下咁樣。咁盡量咧等到嗰啲水咧就俾啲肉吸收咗嘅。好啦，咁啊撈勻晒之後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快即刻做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呢個雞件咧保鮮紙包住佢啦，當然，但係就放喺室溫就 OK 噶啦，因為咧我哋好快就可以做呢個餸噶啦。如果你唔係即刻做嘅，保鮮紙啦，放入雪櫃 ，OK。臨做之前嘅半粒鐘攞定出嚟 ，alright。跟住切嘢，紅椒、青椒、洋葱，嗱呢3個蔬菜咧，我純粹覺得。整出嚟咧個樣係好睇啲嘅啫，你想唔想加 up to 你，但係我覺得至少都要加個洋葱喺入邊。好啦，我哋切咗呢2件先，嗰個中間嗰個當垃圾桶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切三角形啦，咁樣。好，搞掂。跟住洋葱定唔要啦，跟住呢度個心又係唔要，跟住。如果你想細心啲嘅話，你就攞咗細塊啲嘅出嚟。呢一度咧，如果你就咁斬開一半咧，佢會好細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唔斬啦呢啲。呢個咧就反而斬，咁樣。於是乎咧，然後你要揭開佢啦。咁個樣咧就會好睇啲。你話唔想咁煩啦，咁你咪一嘢斬開一半咯。嗱，呢啲我唔斬啦。咁啊，呢啲好靚啦，有佢喺度啦。咁呢一個大咗少少嘅，咁你咪斬細佢啲啲咯。咁其實 up to 你嘅啫。不過咧，你斬開咗咧，就要斬埋其他嗰啲啦。所以都係 up to 你啦。好，然後做多2樣嘢，一個咧就係薑蓉啦，一個咧就係蒜蓉。咁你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噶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埋鑊噶啦噃。好啦，我哋咧燒熱咗個鑊先，不過咧都要睇下佢 ready 未啊？灑啲水，哇，好 ready 啦！走豬式咁樣喺個鑊上面，咁啊當然要開翻個抽氣扇先啦，大啲啊喂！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落啲油咯噃，跟住撈一撈嗰啲雞件啦，然後咧就放落去啦。嗱，輕輕咧將佢攤平啲啦，當然中大火咧就由佢喺度煎一煎，咁啊大概幾耐到咧？大概2至到3分鐘到啦，2至到3分鐘到啦嚇。咁啊視乎你個火力同埋你個鑊有幾傳熱啦，參考嘅啫 ，OK。好，我哋俾佢輕輕煎一煎先。好啦，睇睇啦，靚啦，有啲啡色啦 ，very beautiful。好啦，上咗色之後咧，我哋就再煮耐少少咯。我哋咧將個火咧較細翻啲，大概中慢火啦。我哋再煮多佢咧3分鐘到嚇。好啦，咁嗰啲雞咧已經熟到七七八八㗎啦，兜2兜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較翻個細火，然後咧揾個兜。裝翻我哋呢啲炒咗8成熟嘅雞肉啦，由佢再熟多陣先。好，跟住唔使洗噶啦，開翻呢一個中火，然後咧洋葱、青椒、紅椒放落去，兜佢一陣。哇！
如果你覺得冇乜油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少少嘅。好啦，兜咗佢一陣之後咧，熄火，跟住同樣地擺翻落嗰個裝咗雞嘅兜度。而家咧就去洗鑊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可以煮個汁咯噃。咁啊呢一個鑊咧，我哋就用細火去燒熱咗佢少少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啲油啦喺中間，然後爆啲薑，細火啊，蒜蓉，跟住罐頭荔枝水，咁呢個咧係甜㗎嚇 ，OK？ 好，跟住豉油生抽啦，呢個係，跟住咧 OK sauce 茄汁，最後咧有啲米醋嘅，啷佢先。好啦，我哋咧用細火將頭先嘅材料咧喺個鑊度撈勻佢先。嗱，我哋咧就煮一煮佢，都係繼續用細火煮，咁啊將佢收一收汁，咁啊即係等佢咧結身少少嘅，咁啊大概咧都係3分鐘到咧就已經開始收水啦。但係如果你見到咧嗰個液體咧好似哇喺比我想象中收乾得好勁喎，咁你就唔好煮夠3分鐘啦嚇，咁啊你要用眼望一望嘅嚇 ，OK？ 唔該晒我隻狗嘅。似乎佢哋就嚟打交啦，我都係趁呢3分鐘服侍下佢哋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呢度咧就煮到個汁咧冇咗1/3，咁你攞起上嚟咧，佢都會有啲結㗎啦。咁你煮到咁上下咧，即係呢個狀態之後咧，就揾個羹試一試。假如咧你覺得呢一個食譜嗰個甜味咧可能唔夠嘅話咧，你自己酌量加啲糖啦嚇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又覺得係 OK 㗎啦嚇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？就係倒翻頭先我哋啲雞啊、椒啊嗰啲落去啦，或者開咗火先至放落去啦都得。咁可以開翻中大火啦，猛翻少少啦，兜一兜佢哋咯。然後最後先至咧落你嘅荔枝罐頭荔枝，哇，正啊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咧大火少少咧炒一炒佢啦。咁然後咧令到嗰啲汁咧再收少少，同埋咧上咗去嗰啲雞啊同埋啲蔬菜度嘅。咁見到炒到咁上下咧，個底咧好似冇乜液體剩咯喎，咁樣咁就 ready 㗎啦，上碟啦，食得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食緊飯，夜晚嚇，突然間見到廚房攞咗呢一件嚇餸出嚟咧，我都真係幾開心嘅喎。嚟汁先，正，開胃啊，正。夾埋呢個荔枝一齊啊，好襯啊，好好食啊真係 ，very good。其實唔難啊嚇，真係要試下，因為好香啊嗰個味道，真係要試下。講好多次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夾多嚿。